係啊，佢最大個碌柱啊！咁咪就個碌柱咯，就係機尾去右邊。得啦得啦，成功啦！加油加油！成功啊！得，可以停低。停低，加油加油，好叻！啊，好嘢，好嘢，我哋咪阿伯伯，唔咩啊？好叻唔你。該晒你啊，辛苦你啊，你放 OK，唔該晒你。拜拜。辛苦你啊！嚟啊！請開始你哋嘅表演。有咩表現？我想問監製，帶我哋嚟呢度係自有冇啲由發揮啊！唔該。冇噶，你都嚟過一次啦，天堂一啲節目都島。冇。自由發揮啊！唔該。我哋想要節目係咪？係啊，因為遊輪上邊最多得床嘅啫喎。玩啲遊戲咯。咩話？我知你個 target 喺張床度，但唔係咩話？遊輪最多嘢，你一嚟就想吊低張床度。唔嗱，係遊輪最多嘢係你床問佢啊，真你又係唔拋個嗱，波我第一個任俾務，你我哋公主抱佢去嗰張床度。咩話？咩先？佢擺張床等住我想去張床嗰台認真嘅。嘅，你知我係局嚟噶，我都係講嚟㗎咁你起碼你推開佢唔咯，使嚟即係有少推開佢咯，你要反抗先得噶嘛。咩撚少嗱，你想我哋，問題？你想我哋自由發揮，你都拋少少條線嚟，俾我哋揾下條線個線索。係咯，我發現你好不負責任啊！啲遊戲玩玩下又好似有啲奇奇怪怪，好似對住你就係有啲棘奇奇怪怪咁樣係嘛？有啲棘下針對性棘棘係嘛？地啊！佢哋話 Christy ABC 嚟，可能佢哋對你有少少，對你有少係咯，我哋嘅文化而家互相衝撞緊啦。嗯，咁啊，做啲 puppy love 啲嘅嘢咯。例如咧，例如大家互相講下，大家中意大家邊一度咯？誒，點解你會揀對方啊？中意邊個位先揀啊？我哋揾張梳化驚我咁樣坐啊講完之後成咩攞話？去嚟啊！隔離有張梳化呢度呢落去啊！度呢話呢話。咩話？坐下啫喎，坐梳化啫喎，你唔好亂諗喎，小姐。係咯，坐梳化啫喎，唔好諗張床咁多先啦啦。。哇呢張大梳化啊呢張梳化啦。唉，就呢張啦，係點樣舒服點樣坐啦，大家。點樣舒服點樣坐啊？啱啊！你中意坐到曉飛都得嘅。會唔會坐得滯？唔會唔會，啱嘅啦。用力坐，盡力坐。坐唔坐啊，Christy？係咯，坐緊。雖然隻腳長啫，唔使成日 show 嘅。天生嘅嘢冇得收埋噶喎。係啊，點解就唔一個正常少少？ OK，佢選擇咁樣坐。哇，OK 啊，幾有你嗰個外國文化 style。我睇到佢咁樣坐法係露底嘅喎。